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滑嘟嘟。今日我就想同大家玩隻 Roblox 嘅 game，就叫做保持安靜或死亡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。我哋而家玩啦，安靜或死亡。咁咧，呢個望遠鏡咧，我嚟監視下啲玩家玩成點嘅。咁下面呢個就係殺手，殺手係蒙住眼嘅，佢要捉我哋嘅。但係我哋而家未開始，所以我哋而家已經解鎖咗好多表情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呢隻 game 呢？我哋呢個啦，3、2、1 ，OK。我哋而家就揀遊艇啦，我哋呢個係投票地圖，即係玩邊個地圖啊？投票。生存者，哇！殺手已經喺我面前啦，快啲匿埋！佢有5秒嘅時間準備嘅，準備。我睇下先，我匿埋邊好啦。哇！我都未。我以為殺手啊！哇！殺手咩事啊？玩家走咗，喂，個殺手走咗喎，係咪硬仔啊？咦？新增咗有機場喎，咁梗係玩機場啦。哇！個機場幾靚喎，睇先，個殺手咧，個殺手咧，啊！殺手喺度，殺手喺度，唔好講。咁似啲醉酒佬嘅，咁似啲醉酒佬嘅。得啦，殺手應該揾唔到嘅。鬼圖啊！呢隻 game， 哇！匿埋邊好咧？哇！個殺手喺度，殺手喺度，殺手喺度。哇！殺手過緊嚟啊！殺手！Sorry， 我平時打機就係勁鬼嘈噶啦，呢次仲係我第一次錄音。哇！啲人講6-7喎。其實紅色就係代表危險哦。其實紅色就係會俾佢見到。哇！仲有幾多秒㗎？8、7、6。呢個地圖太大啦，佢都捉唔到我。生存。
權者啊！你睇下。呢邊係咩？唔知喎。第二套啦，呢個就係魷魚遊戲其中一道。呢個就係魷魚遊戲其中一道，畫實喺呢度，實喺度。哇！走，快啲揾個地方匿埋。匿喺呢度箱度。但係應該見唔到我嘅。哇！已經殺咗一個啦，唔係喎，兩個添咯喎。哇！唔好跳上去，哇！唔好跳上去啊！哇！無啦加我好友，都食咗嘴喎。我唔會加啲陌生人好友，雖然我都加咗好多。哇！殺手喺度！哇！殺手喺嗰度。誒？唔喐嘅個殺手，北咗啊！真係唔理就走啦。誒？北咗啊！咁今集就玩住咁多先啦，記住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記住訂閱啊，拜拜。